晚咧，我 BB 就唔舒服啦，我就通宵達旦咁樣照顧佢。當然，我同 BB 都係冇瞓過覺啦。咁但係一陣間我就要出 event 啦。咁到底一個媽媽經常性捱夜捱通宵之後，點樣去即刻急救自己個樣呢？殘到咁樣呢，首先第一步呢，我就會用一個 clay mask 先嘅。咁呢個係 Glen Grow 嘅 clay mask 啦。咁佢除咗幫你去暗啞之外咧，仲可以補水嘅。另外 eye mask 咧都好緊要嘅，我就通常咧會用 Belif 嘅呢一個啦。咁佢咧除咗可以幫你去水腫之外咧，我仲會用嚟做一個按摩嘅。咁大概按1分鐘到啦，咁你嘅水腫咧就會消咗噶啦。mask 之後咧，第二步咧我就即刻會做一個 RF 嘅。首先咧就 apply 咗呢一個蜂膠啫喱先啦。跟住咧，我就會用呢一部嘅 RF 機啦。其實呢一部 RF 機咧已經係第3代嘅。咁佢除咗一個射頻嘅功能之外咧，同時仲會有一個遠紅外線嘅。佢嗰個熱力咧其實唔會太大嘅，咁係屬於一個溫熱嘅感覺啦。我最欣賞佢咧就係佢個接觸點咧係28粒嘅立體珠珠去造成嘅。咁變咗咧，你一路推嘅時候咧，咁除咗可以受到嗰個射頻嘅能量之外咧，仲可以一路按摩埋嘅。做完射頻之後咧，咁我就會用翻一系列可以回復光彩嘅 skin care 啦。咁而家搞掂晒 skin care 嘅嘢之後咧，其實最緊要就係遮瑕啦。因為其實我哋捱完嘢之後咧，我都已經唔再奢求咁多㗎啦。我只係希望咧，我化咗個妝咧係可以遮到啲黑眼圈啦，同埋一啲暗啞嘅位嘅啫。咁我唔係話要求一個非常之 perfect 嘅妝容嘅。咁所以咧呢個底妝咧最緊要咧就係遮瑕嘅位置。咁我通常咧如果係咁，我就會做雙重嘅一個遮瑕嘅動作啦。嗱，對於呢啲咧超級大嘅黑色、紫黑色嘅黑眼圈咧，其實我哋一定要用啲橙色嘅 concealer 先可以遮到嘅。咁我哋遮嘅時候咧，輕輕咁樣鋪上去啦，將佢。咁呢一隻嘅 foundation 咧有咩咁好處咧？因為我中意佢比較貼面，咁做出嚟嘅感覺咧係似可以仿似一個素顏嘅。咁去到頭先我哋搽個 concealer 嘅位置咧，就唔好太用力啦，輕輕地印下咁樣賴過就已經可以。上咗一層咧，已經好明顯將頭先嗰啲捱到灰色嗰啲咁樣嘅面色咧遮咗先嘅。咁然之後我會再用 concealer touch up 多一次嘅，然之後最後先再上一個碎粉去定妝。嗱，咁始終咧其實真係捱完通宵咧，你見到呢啲坑紋咧係真係好難避免嘅。跟住第二次嘅 touch up 咧，我就會用一啲比較淺色啲嘅 concealer 啦，我哋坑紋嘅位置啦，即係你見到嘅係呢一啲啦。咁喺呢一啲位置咧，輕輕咁樣放射式。咁我執翻晒啲眼耳口鼻之後咧，其實而家差唔多叫完成㗎啦。咁但係最後咧，我就會用翻少少嘅 hair styling 啊，咁去gel 翻個頭啦。咁我用嘅咧其實係 Balmain 嘅 matte paste 啦。咁其實咧用嘅時候咧好簡單啦，都同以往嘅 styling 一樣㗎啦。喺隻手度擦乾咗之後咧，咁喺個中間嘅部分位置咧，咁樣捽一捽佢。咁有時我就會捲一捲佢，先至再即係 fix 佢，咁就唔搞佢噶啦，直至到出門口之後先至再整理翻佢嗰個型咯。同埋嗰條界咧，我而家就會反方向分嘅，然之後到出咗去出邊嘅時候，先至再吸翻過嚟，咁變咗咧就冇咁聚嘅嗰個感覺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要出門口噶啦。呢個 video 啦，希望唔好太嚇親你哋啦。咁如果大家係媽媽嘅話呢，咁希望呢個 video 都可以俾到少少嘅 tips 你哋點樣去扮翻一個精神嘅樣去見人啦。起碼我而家出去嘅話，應該都唔會好似頭先今朝去睇醫生咁僵屍嘅。好啦，拜拜。